上一次我咧就講咗啲有毒嘅堅果啊，咁即係堅果又話咁有益，咁你唔俾我食咁唔得噶喎。咁今日我講嘅就係堅果裏邊嘅聖品黃金堅果，咁啊有幾多種咧？咁我哋先嚟講嘅咧就合桃。合桃嗱，唔係叫你哋揸過嗰啲啊，唔係就買啲咩話？你過年我哋最中意食嗰啲叫咩合桃話？虎柏啦，虎柏啊，係啦，過年最中意食嘅虎柏合桃，話俾你聽，嗰啲係極度冇益啊！咁但係最好嘅就係有殼自己剝嗰啲啦，而家有啲係薄殼嘅，咁啊好容易剝嘅，嗰啲好容易剝嘅。原來合桃咧。嗱，我哋中國人講以形補形嘅合桃嘅樣，你知似乜啦嚇？係啦，似我哋個腦啊，咁似我哋個頭咁啊。結果我哋就合桃咧就係以形補形，係呢個中國人嘅智慧。原來合桃含有好豐富嘅 omega 3，好豐富嘅咁 omega 3啊，梗係可以將我哋嘅身體靚啲啊！仲有合桃最緊要有一樣嘢咧，佢就叫做 OLA 可以變成 DHA， 咁啊乜鬼嘢叫 DHA？ 原來 DHA 係一種嘢，可以令到我哋嘅心臟，令到我哋嘅腦咧係盡健康嘅，係抗即係對我哋咧有啲掃除嘅心臟裏邊嘅唔好嘅嘢嘅。咁好啦，咁點食法咧咁？有一日食佢10零粒，差唔多啦啩。嗱，一日最多咧，最好就朝頭早食，咁啊擺喺你個麥皮啊，或者擺喺啲乜嘢，咁啊食佢3、4粒咁樣，3、4個啦。咁3、4個即係我哋食親就一半一半噶嘛，咁啊即係食8嚿堅果都好夠嘢。咁如果你話我一次過食唔晒，咁咪分2次咯。堅果即係合桃啊，咁啊食堅果係合桃係非常之有益嘅。咁第二講咧。就杏仁啦，杏仁咧有豐富嘅維他命 E， 各位女士記住食多啲杏仁啦。杏仁可以俾我哋靚嘅，可以幫助我哋骨質疏鬆嘅。咁但係食杏仁一定我要記住要點食法咧，就係連埋個 E， 即係唔好食我哋煲湯嗰啲白雪雪嗰啲杏仁啊，係食埋連埋個 E。咁我哋佢有種可以穩定我哋嘅血糖。杏仁可以穩定我哋嘅血糖，咁我哋最緊要佢有抗氧化嘅能力，咁啊令到我哋咧各位可以靚靚地嚇。咁點食法咧？咁我哋最好咧就一日大約食10粒8粒咁啦。喺晏晝嗰陣時肚餓，咁啊係咪 almond 啊？係 almond，係啦。咁啊將佢嚟食啦，即係將10粒8粒咁當下午茶咁都可以啊嚇。杏仁。咁啊，第3樣咧就係亞麻籽。亞麻籽咧英文叫做 flaxseed。亞麻籽呢樣嘢咧，好似我哋嘅腸道清道夫咁。如果我哋上咗年紀啊，通常都唔係好便啊，好方便。咁啊，最好咧就食亞麻籽。但係食亞麻籽有樣嘢你特別要注意嘅，係唔可以連殼食，一定係要磨粉。咁啊，好多超級市場都有㗎啦，亞麻籽粉啊，你買亞麻籽粉，咁你食早餐擺喺啲麥皮啊，擺啲沙律啊嗰度滲啲落去，咁樣咧就可以食一羹咁11羹亞麻籽粉喺度咧，係對我哋嘅腸道係好有幫助。咁佢係腸道嘅纖維啊，佢嘅纖維係好多，咁啊可以咧係可以仲有咧亞麻籽咧。係可以對我哋嘅腸道嘅益生菌咧係老友嚟嘅，佢可以同你啲益生菌咧係合作，將你嘅腸道咧係清埋㗎。咁個 omega 3嘅含量亦都係非常之高。咁啊，最後一個咧就係講眼。亞麻籽落去啦。講眼係最好係食乜嘢咧？咁啊，大家都最中意食㗎啦，開心果。唔好買啲加鹽嗰啲嚇。開心果你就買開心果，開心果含有葉黃素同埋粟米黃素。咁呢樣開心果咧，你食開心果食咧就可以好似戴咗太陽眼鏡喺室內戴咗太陽眼鏡咁好。咁可以防我哋啲藍光啊，睇電視睇得多啊。原來開心果係有用嘅。咁但係食開心果記住喎，都唔好食到
咁大堆喎嚇。咁佢有豐富嘅蛋白質，亦有豐富嘅鉀。咁我哋對我哋嘅身體係有用嘅。咁我哋一次過都係食佢10粒8粒，當晏晝咁食佢啦。咁呢樣嘢咧就好啦。咁而家咧我哋係4樣嘅可以食嘅。咁合桃啦、杏仁啦、亞麻籽啦，咁同埋咧係呢一個開心果。咁呢4樣嘢咧就絕對可以食嘅，記住唔好加鹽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。OK， 多謝晒大家。